我而家上緊堂咯。未得，我哋等一等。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啊！今日 Miss Nicole 會同大家做一篇文，係介紹一份工作嘅。呢份工咧喺近年來咧非常之新興㗎，係 YouTuber。有冇同學第時想做 YouTuber 㗎？哇！有同學即刻舉手咯喎！好啦，非常好啊！好啦，今日咧呢個 YouTuber 咧係 Kelly Fong。放心，呢個人虛構嘅啫，你 YouTube 打佢個名咧係應該係唔 show 到任何結果嘅喎。好啦，咁呢篇文章入邊咧，我哋咧睇一睇呢個部分啊。我要同學咧作6段 6 paragraphs， 而每一段咧都要介紹唔同嘅嘢嘅。我哋每一段睇一睇。Paragraph 1第1段啦。你就係要介紹咧 Kelly 嗰份工作同埋佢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即係話佢嘅背景資料，例如佢而家幾多歲咧，佢做咗 YouTuber 幾耐咧。而第2段 Paragraph 2，你咧就要概括咧 Kelly Chan 嘅 YouTube channel， 佢嘅 YouTube 頻道啊，究竟佢通過呢個頻道，佢想咧係介紹啲乜嘢嘢嘅咧？第3段啦，就係 Kelly's job duties 啊，佢嘅工作嘅職責，咁咧你要講其中3樣嘢嘅。至於 Paragraph 4，要介紹 Kelly's characters。好，問下同學先，你哋知唔知咩叫 characters？Character， 好 ，Casper， 喜好，唔係喜好喎，係啦，不過多謝你嘅回應啊，我中意同學回答問題嘅。好，阿 Hanson， 角色啊，其實 character 咧可以代表角色嘅，即係呢個書入面呢個故事入面嘅 character， 但係喺呢個句子入面咧寫低，佢係代表住佢嘅 personality， 性格特質。例如佢要好有自信嘅，佢要好搞笑嘅，做 YouTuber 一定有啲特質㗎。同埋我紅色間低咗就係 elaboration， 要解釋點解要有呢一個特質嘅咧？有呢個特質對佢有咩好處咧？而 paragraph 5咧，我要你哋咧解釋下，作為一個 YouTuber 咧會面對嘅 challenges 挑戰。我啱啱見到有幾位同學咧，第時想做 YouTuber， 係啦，原來咧都唔係咁 easy 啊，係啦，會面對一啲嘅困難嘅喎。而最後咧，我就想你哋講下 Kelly 嘅 future plan， 未來有啲咩嘅計劃。好啦，接下來咧，我想同你哋咧講下呢篇文章會用到嘅一啲佳詞佳句喎。咁我想你哋轉去第2版 Page 2。好啦，第一個 popular 受歡迎啦 ，follower 追蹤者
好啦，或者有一個字叫做 subscriber 啊，你哋會唔會咧訂閱一啲 YouTube 頻道㗎 ？subscribe， 你哋都知有呢粒掣㗎嘛，係咪啊？叫你哋點頭，即係你好中意個 YouTuber， 好中意佢嗰個 channel 啲嘢，你就會 subscribe。咁個 YouTube 就會定期咧去發布佢出版嗰啲嘅影片嘅。訂閱呢個係一個動詞，得唔得？係啦，或者你叫做 subscriber 訂閱嘅人啦。好，然後我會用熒光筆 highlight 呢啲字啊，嗱你都可以 highlight 翻嘅喎。呢啲全部咧都係形容 YouTuber 嘅性格嘅。charming 啦，其實 charming 佢正確嘅意思係有魅力，唔一定係話佢樣靚嘅。係啦 ，attractive 吸引啦，我相信大家都比較中意睇一啲靚仔靚女啦，係咪 ？creative 創意 ，talkative 健談，唔通你鏡頭粒聲唔出，啲人會中意你咩？係咪啊？你要識講嘢啦 ，humorous 搞笑啦。嗱，我睇 YouTuber 我就中意搞笑嘅人嘅，係咪？因為有時候你哋可能做完功課、讀完書，可能 Miss Nicole 收完工都好攰，咁梗係想睇啲搞笑嘢令我即係 relax 下噶嘛，係咪？Diligent 即係話 hardworking 啊，要好勤力拍片剪片。Tech savvy 即係話咧去精通科技㗎，即係你要識用嗰啲電腦器材咯。Confident 有自信嘅。好啦，呢個字超級得意啊，打星星叫做 go viral 啊。嗱，呢個字係由呢個 virus 病毒呢個字去衍生嘅。病毒有咩特徵啊？就係傳播得好快，傳播得好快。咁所以咧 go viral 咧係形容一個片好似病毒咁樣傳播得好快啦，得唔得？病毒式地傳播，令到嗰個影片係非常之 popular 嘅。好啦，所以一陣間我會要你哋用呢一隻字嘅病毒式傳播。好，跟住咧下一個打星啊，係一個成語 idiom 嘅 work around the clock 或者 work round the clock 嘅，夜以繼日地工作。有時 YouTuber 咧可能3更半夜仲喺度執緊啲片嘅喎，係啦。comment 即係有時做嗰啲直播啊，係啊，有時非常之好，有時 YouTuber 會開 live 直播嘅喎。評論啊，咁你都知 YouTube 有留言版噶嘛，咁啲網民會留言嘅喎。Interact with 與乜乜交流，咁你可以話 interact with the audience 和觀眾交流嘅。Respond stressful 壓力嘅。